八嬸啊，水務局都放長喉啦，你仲鎖住個水龍頭？喂，大喊十，你係臨記嚟啫噃，你估你係大明星嚟呀？喂，你有咩資格話我唔啱啊？我規定一日開3個鐘頭水喉，朝頭早1個鐘頭就係洗面，晏晝1個鐘頭就係煮飯，夜晚1個鐘頭就係沖涼，咁就乜都夠啦。喂，八嬸，夜晚淨係你兩公婆沖涼啊？足足沖成個鐘頭喎！哎呀，我兩公婆沖涼使你管啊！乾淨乾淨好乾淨，潔白潔白好潔白。哈！你個死仔抵我係嘛？揸車佢而家。哎呀，係你大人有大量，你同啲細佬哥撒氣有乜用呢？係嘛？嗱，我驚你唔知㗎啦，呢個正式係古惑仔嚟㗎，唔打死佢都算啦算啦。八嬸，唔該你通融下啦，水費幾多至多計多我哋一份嘅啫。哎呀，你而家好闊佬啊！你哋欠我幾個月頭租啊都未人俾啊！我話俾你聽啊嚇，若果再唔俾咧，咪話我唔俾面。八嬸，而家我哋攞啲咁多水係煲藥㗎噃，你咁講法就唔啱理由啦。咩叫冇理由啊？俊哥，我呢度有壺滾水，你攞去敷藥先啦。呢壺滾上你熊仔食藥嘅，我攞出去點得啊？唔緊要，大家同屋共煮，俗語都有話啦嘛，遠親不如近鄰。去啦，攞去啦，去啦。唔該你喎，芳姐。懶好心，好心唔使生嘢仔咧。八嬸，你話邊個啊？話邊個唔好啊？你當係我生嘢仔啊？哼！枉你日日夜夜燒香拜菩薩，你把口咁賤，抵你買嗰條狗乸，斷嗰條啊！我批過你，你把口咁到，我將你俾人面我，繼續投落去啦，係啦，係嘛？算啦算啦，等同屋共煮，下到戲啦。好，算你好彩。若果唔係公眾假期，連跑3日狗啊，我雞蛋！我幫你投，中嘅，我幫你投佢啦。係啊，算啦，係啊，求啦。